香到，行過咗間鋪頭，都俾佢香到彈翻轉頭要買嚟食，真係好香，超級香。有咖喱好食喎，好似兜咖喱湯咁咯，想咯，但係佢係食起嚟有啲困難嘅，但係好食嘅。但係好好咧，就係隔離有個公園，成個公園啲人都喺度食緊呢個。cream 佢個 whip cream OK 喎，唔會好流，係一刀係。對面啲外國人問焦糖布甸好食，唔可以講英文，俾佢聽到。焦糖布甸好食。呢個係咩之高兒明治咖啡，好飲冇 OK，但係少甜，我覺得。呢個係 crème brûlée tiramisu， 你明？佢個面係硬硬嘅，係有 tiramisu 嘅鬆餅，呢個 OK 我覺得。哦，因為入面個 cream 係開始有啲咖啡味。一食到好入面先有，個白朱古力好甜。唔知邊個係前頭？呢個應該係四。呢個係紅茶。紅茶個甜點。係咯，綠茶4號。呢個甜，紅茶好甜。開始變到7號啦。7號係深色甜度。小虎，但係好正。都好正啊！7號。好正啊！7號勁深色啊！呢個係咩啊 ？Mexican meat。呢個係你嗌咩啊？咖喱 Mexican meat 你嗌乜下？一個係 strawberry， 後面有一個係黑糖。咩啊？好好食，真係叫咩 ？Lowe's Burger 個熱狗個醬乾，得唔得？少辣。好食啲啊！呢個包包上得，呢個係黑糖應該。你知唔知佢係點玩嘅？
係啊，好正啊！呢個係咁樣啦，係咪咁樣啦？啊，係咁樣啦！哇，呢個係超好嘅範圍。核突嘅原來，係係烤斬先。係啲芝士蓉㗎。嗯嗯嗯好食。嗯，有少少牛油香，即係蒜蓉啊，係咪有少少？有少少蒜蓉味。抹茶 cream pasta cream brulee pasta cream brulee custard 飲咗幾天 brulee 牛烏龍茶。又係食呢個。蛋糕混嘅嘢。係佢呢個係唔係冬甩？我以為係冬甩。但係好食喎，係好紮實嘅蛋糕球。我中意嗰種蛋糕。